如果你係一條只係生活喺海中嘅魚，你點會知道天空上面係有雲、有星、有飛鳥呢？人類嘅世界每一日都有好多匪夷所思，但係又無法解釋嘅怪事發生。我哋好誠心咁祝福你，千祈唔好遇到奇幻檔案。翟耀輝、曾月娥、李志剛、蔡浩良、莫家駒、車心梅、林有榮聯合播演《移魂記》上集，現在開始播出。二哥啊，就快12點噶啦，我哋要決定做唔做 B&P 個 project 啊。大哥今日點解咁晏都未翻噶？大哥會唔會有啲事啊？哎呀，聰啊，咪亂噏啦。嗱，我哋等多3分鐘，如果大哥都仲未翻嘅話，我哋就博取做 B&P 個 project，OK？二哥啊，遲3分鐘個 project 可能俾對頭公司搶咗去噶啦。二哥啊，阿聰講得啱啊，大哥唔喺度，你就應該揸主意，呢個 project 對我哋城市好重要噶。咁好啦，嗱，即刻打電話俾 B&P。話我哋決定接呢一個 project 啊！係唔使啦，大哥，點解你咁遲先翻啊？我哋仲以為你有事添。哼，你哋梗係想我有事啦！我有啲咩3長2短，你哋就可以坐我個位啦。大哥啊，我同麗絲阿聰都好關心你，唔好同我嚟呢一套，我唔受嘅。大哥啊，點解你成日都要咁啫？我同二哥3家姐一直好尊敬你噶。尊敬我？尊敬我就唔會唔問過我就決定做 B&P 嘅 project。我係想等你翻嚟先嘅，咁但係咁晏都唔見你，所以你哋就自把自為。你哋唔好唔記得啊！我先至係城市集團嘅總經理。自把自為？我哋自把自為都係為公司好啊，有咩唔啱？冇經過同意就唔啱。阿聰啊，算啦。B&P 嘅 project 我今朝傾好晒，你哋跟住份計劃書去做嘢。吓？你今朝就去 B&P 傾合約，點解你唔同我哋講聲先噶？我係總經理，你哋 under 我嘅，我冇必要同你哋講。大哥啊，你知唔知你累我哋白白擔心啊？我唔知喎，仲喺度做咩？仲唔去做嘢？下晝啊，我要睇明條嘅 proposal。大哥佢真係過分。葉哥，夠鐘食藥噶啦。阿超，係一陣間順便幫我沖杯咖啡。葉哥，你食完藥飲咖啡冇益噶。唉，唔夠精神咁咪要飲杯咖啡提下神噶啦。葉哥，有啲嘢我唔知應唔應該講。你講。其實偉哥佢哋都好幫得你手噶。嗱，平時啲事務繁忙，你好應該放低啲俾佢哋打理下噶。我雖然下半身癱咗，但係我仲做得嘢。葉哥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不過城市咁大間公司，你一個人搞好辛苦噶。咁多年都係咁噶啦，有咩唔妥啫？要我放手俾佢哋搞，除非我死咗啦。葉哥，咁我知道阿偉佢哋好想坐我董事長呢個位，不過我唔會俾佢哋得手嘅。唔好怪我多嘴啊！我覺得偉哥佢哋唔係咁樣諗噶。你知乜嘢啊？我係佢哋大哥，我最清楚佢哋。阿爸臨死之前，將總經理呢個位傳俾我，佢哋3個都眼紅我，唔服我。經理呢個位有能力嘅先至可以坐嘅。葉哥你魄力過人，佢哋點會唔服呢？頭嗰2年，佢哋就算唔服，都係屈喺個心裏邊唔敢出聲。但係自從舊年我巡視地盤發生意外，下半身癱咗之後，我知道佢哋個個都想趕走我呢個坐輪椅嘅廢人。葉哥，咁你可以放心啊！醫生話你下半身冇知覺咧，只係暫時性嘅咋，好大機會康復好啊！唉，我都癱咗成年，一啲進展都冇，要好啊一早好翻啦。我知道我下半世都要坐輪椅嘅。不過坐輪椅有咩咁大不了啫？
幾多人一樣彎低身，恭恭敬敬咁同我講嘢。城市總經理呢個位，我絕對唔會讓出嚟，除非我死咗啦。盛生，檢查完啦。你對腳仲係冇知覺？冇，醫生會唔會好返？機會唔係冇，不過好微係咩？曾經有個病人下半身癱咗20年，忽然間有一日突然間好返，有返知覺，仲可以行路，跑起上嚟都得。所以盛生，你千祈唔好灰心。等奇蹟發生真係好渺茫，我唔會灰心，不過死心。唔好死心，俾啲時間啦。嚟，我送你出去。我喺邊啊？點會咁噶？醫生，點會咁？嗰個病人喺度發開口夢。係，佢昏迷咗10日，由尋晚開始就係咁樣，不停咁講嘢，但係精神仲係喺昏睡嘅狀態。昏迷咗仲不停講嘢，真係奇怪。仲有啲更加奇嘅事。係咩？佢講嘅嘢好離奇嘅，佢都講得出呢間醫院每一層樓有啲咩部門，邊間房係男病房，邊間係私人房啊，咁就好似佢親身喺醫院遊覽咁。有咁奇嘅事？科學都解釋唔到呢件事。佢嘅屋企人就認為係靈魂出竅。靈魂出竅？佢哋話病人張彪呢就昏迷喺床上邊，但係佢嘅靈魂呢就離開咗佢嘅肉體，喺空氣中漂浮，喺醫院四周圍咁來來去去。靈魂見到嘅事物呢就傳翻去佢昏迷嘅肉體度，透過佢嘅口講翻出嚟咯。世界上邊有咁離奇嘅事噶？醫生，唔係連你都信埋啲咁嘅嘢嘛？我當然唔信啦，不過暫時都冇其他合理嘅解釋。我覺得只係巧合啫。世間上邊會有靈魂出竅呢個無稽嘅嘢咧？大哥、二哥、三家姐食飯。大哥啊，今日你翻醫院復診，醫生點講啊？都係咁啦。咁即係點啊？有冇進展啊？你哋無非都係想聽醫生話我冇進展冇起色，我下半世繼續會癱。你哋望到啦，醫生話我康復機會好微。大哥啊，我哋點會咁諗啫？唔使扮嘢啦，你哋心裏邊點諗我最清楚。我同阿師阿聰都好想你快啲好翻，可以完全康復噶。你哋想我好翻？我好翻對你哋有咩好處啊？你係我哋大哥，我哋關心你，希望你可以康復，就係咁簡單咯。你哋呃到第二個，呃唔到我。你哋心裏邊宜得我即刻死，我死咗咯，你哋咪可以坐我個位咯。大哥啊，我同二哥、三家姐都冇咁諗過，係你自己喺度胡思亂想嘅。我同你哋一直感情都唔好，我帶你哋幾年，我好早就出公司幫阿爸手，你哋三個咧就繼續讀書讀大學。所以你哋三個感情就特別好，而我喺你哋眼中同普通人根本就冇分別。大哥啊，我哋三個好尊重你噶，唔好再同我嚟呢一套，我唔受噶。二哥啊，做乜成日向佢低聲下氣啫？我哋講乜嘢佢都唔聽噶啦。我哋出去食飯吧，喺度食冇癮啊！阿聰啊，坐翻低啦，我哋仲要同大哥商量投資南非嘅事噶。你講咩啊？咩投資南非？我哋想投資南非嘅地產。唔得。大哥啊，你都未聽我哋嘅 proposal。我話咗唔得就唔得，南非唔啱我哋投資嘅。你得閒做翻自己份內事，公司投資方針唔使你哋理。我哋都係想公司好啫，投資南非有好多好處噶，你唔可以自己一句話唔好就拒絕晒我哋噶。邊個係總經理啊？吓，我啊，就算你哋個 proposal 幾好幾出色，我唔中意就唔中意，冇得拗。你根本就固執野蠻。二哥、三家姐，我哋走，無謂同啲野蠻人講嘢。走啊走啊，走晒唔好翻嚟。
大哥佢啊真係離晒譜啊，簡直係不可理喻啊！佢聽都唔聽我哋嘅 proposal， 就 ban 咗我哋啦。唉，以前佢都出咗名係固執噶啦，但係都冇咁蠻不講理嘅。而家直情係話一就一，話二就二。唉，自從佢下半身癱咗之後，性格就越嚟越偏激，越嚟越唔講道理啊！你話我話，再咁落去啊，盛氏集團啊，遲早俾佢拖累嘅啫。阿聰啊，咪亂講嘢。我講事實啫嘛，公司係群體組織，唔係佢一個人噶。佢咩都霸住嚟做，又唔肯放手，又唔聽人講，咁樣落去遲早出事嘅。你講得都唔係冇道理嘅。計我話咧，總經理呢個位應該由二哥你坐啱啦。吓，我二哥你做嘢冷靜，又成熟，又有遠見，比起大哥佢啊，好上幾百倍。唔得，我仲未夠火候。二哥啊，你又唔使睇睇自己，講魄力你唔會輸俾大哥啊，講氣量你比大哥更加好。至於學識，你喺哈佛讀 MBA 係一級榮譽生，如果你坐總經理嘅位，冇人會唔服噶。但係依家做總經理嘅係大哥，唔係我嘛。我都唔明嗰陣時阿爸點諗嘅，將個位俾大哥，唔俾二哥你。如果二哥做總經理，我相信城市集團嘅前景一定會更加好噶。吓，我真係比大哥更加出色。大哥啊，我有啲事想同你商量啊。有啲咩事啊？等我去完美國翻嚟先講。大哥啊，你去美國要1個月先翻，到時太遲。你想講咩啊？大哥啊，投資南非嘅事啦，我哋好想坐低同你慢慢傾啊。你哋係咪當我講過嘅嘢係耳邊風？我話咗唔會投資南非，聽到未？大哥啊，起碼你都睇下我哋嘅 proposal 啊。莫講話我而家趕住去機場，冇時間睇。就算有時間，我都唔睇。我去美國1個月，你哋唔好趁我唔喺度就將公司搞到亂晒檔。我會每隔3個鐘頭打長途電話翻嚟 check 實你哋噶。大哥啊，我哋係你細佬妹嚟噶，你連我哋都唔信？我淨係相信錢啫。阿超，阿姐，係。二哥，我哋照原來計劃行事。好。超啊，快啲！有啲肚餓，想喺機場餐廳食啲嘢。好啊，葉哥。咦？點解咁噶？咩事啊？部車好似有啲唔妥啊！油門好似唔相信咁啊！停埋一邊 check 下。哦。哎呀，個鼻冇反應啊，停唔到車啊！點會咁噶？手掣都壞咗啊！哎呀，弊啊！我哋落緊車啊！哎呀，衝埋對面嘅車度啊！快啲扭晒避開啊！唔係車啦！阿超，發生咗咩事啊？大哥咧？大哥咧？葉哥喺急症室搶救緊啊！點會撞車噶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頭先我揸車車葉哥去機場，半路架車忽然間失控，剎車嘅全部失效，架車高速撞埋一部貨車度，我想扭軚避開都避唔切啊！大哥佢冇咩事嘛？我唔知啊，部貨車嘅車尾插咗入我哋架車嘅後座位，葉哥咁啱坐喺後邊。頭先我見佢成身都係血啊，都係我唔好啦，開車之前又冇 check 好部車，累到葉哥出事，係我唔好啊！算啦，超，呢啲係意外嚟嘅，都唔關你事。如果葉哥有咩3長2短，我成世都唔安樂噶啦。放心啦，放心啦，大哥會寄人天上嘅。啊，醫生出嚟啦！醫生，我大哥點啊？成生嘅傷勢好嚴重，佢內臟出血。我哋暫時幫佢止咗血啦，情況係叫做穩定咗啦。咁即係葉哥冇事咯，係咪啊？雖然佢暫時冇生命危險，但係佢腦部受到劇烈震盪，短時間之內佢都唔會醒翻。唔會醒？醫生，你嘅意思係佢會成為植物人啊？依家都未肯定，詳細情形
要長啲時間觀察耐啲先可以下定論。醫生啊，我哋可唔可以去睇佢啊？可以，不過唔好太耐吧。唔該你，醫生。啊，葉哥會做植物人？係我唔好啊，係我累咗佢啊！葉哥啊，你醒下啦！葉哥啊，你醒下啦！阿超啊，大哥佢昏迷緊啊，聽唔到你叫佢噶。日日都係我唔好，係我累咗葉哥噶。我寧願而家瞓喺病床上面嗰個係我啊！我知大哥一定可以大步攬過啊！上次佢都可以冇事，今次一樣可以噶。係啊，冇錯，葉哥一定可以醒翻，葉哥一定會冇事嘅。我哋唔好喺度阻住大哥休息，我哋走吧啦。公司仲有好多嘢等住我哋做。咁你哋走先啦，我喺度陪葉哥。咁好啊，我哋走先啦。葉哥啊，你一定要醒翻噶，盛氏集團仲要你打你噶，你一定要醒翻啊，葉哥。唉，邊個咁大聲喺我耳仔邊嘈喧巴閉？乜你啊，阿超？嗰度咩地方嚟噶？阿超，葉哥噏乜嘢啊？你一定要醒翻，你一定要振作啊！咁咪成個人坐喺度咯。佢同邊個講嘢啊？喂，點解咁噶？咁有個人同我一樣樣瞓喺床度噶？喂，阿超，佢邊個嚟噶？佢邊個啊？阿超啊，你做咩唔應我啊？你聽唔到我講嘢？阿超，係啊，點解我掂唔到你噶？我掂唔到你，點解會咁噶？阿超，答我啊！發生咩事啊？你答我啦！瞓喺床上面嗰個邊個啊？做咩同我一樣樣噶？唔通我已經死咗？我而家係鬼魂？我竟然可以企喺度，我可以行路，我攤咗成年，我竟然而家可以行路。我真係死咗，我變咗鬼魂，我真係死咗，我唔可以死噶，我仲有好多嘢未做，我唔可以死噶。我可以死噶，我仲有好多嘢要做，盛氏集團仲要我打你嘅，我唔死得噶。醫生喺邊度？我要揾醫生救我，我唔可以死嘅。醫生喺邊度？醫生，你未死？你係邊個？我係你朋友咯。你見到我嘅？你聽到我講嘢啊？你都係鬼啊？笑死人啊！你笑乜嘢啊？我笑你睇嘢唔睜大眼啦！你頭先睇唔到自己瞓喺床上邊咩？我梗係睇到啦。你個鼻插咗喉，又吊緊鹽水，側邊仲有個心跳機。如果你死咗啊，一早就幫你打咗包啦，仲搞咁多嘢咩？我未死，咁我嘅靈魂點解會走咗出嚟噶？唔通我發緊夢？你唔係發夢，你有冇聽過靈魂出竅啊？靈魂出竅？前嗰排有人同我提過嘅。嗰陣我認得你啦。你認得我？你識得我嘅咩？你係嗰個病人。前嗰排你仲昏迷緊嘅，仲不停喺度講嘢。係啊，我認得啊，係你啊。冇錯啊，我仲昏迷緊噶，我係植物人啊。我諗我呢世都醒唔翻嘅。你係植物人，而家仲昏迷緊？咁你而家同我講緊嘢嘅係你嘅靈魂咯？冇錯啊，你嘅情況同我一樣嘅咋。咁即係話我昏迷咗，我嘅靈魂就出竅，係冇可能嘅。世上邊有咁荒謬嘅嘢噶？你仲唔信啊？好啊，你跟我嚟啊！去邊啊？帶你去見我咯。唔係，應該話見我嘅身體啊。
就係呢間房啦，我哋入去啊！喂喂，房門鎖住噶。我哋係靈魂，房門阻唔到我哋嘅，入去啦！乜你真係穿過棟門入咗去啊？唔使大驚小怪喎，你都可以噶，入嚟啦！我都可以穿過棟門。咦，真係得喎！我隻手穿咗過去喎。哎呀，連個身都可以啊！哎呀，嗰種感覺真係奇妙。嗱，你睇下瞓喺床上面嗰個人就係我嚟啦。真係你？我已經昏迷咗1個月噶啦，醫生同我啲屋企人講，話我醒翻嘅機會只係得1/1000。咁你嘅靈魂出咗嚟幾耐啊？3個禮拜到啊！你做咩唔叫醒自己啫？叫到我梗叫啦，只係叫唔到啦。我哋係靈魂嚟噶嘛，唔係人啊！好多人見唔到我哋講嘢，佢哋又聽唔到。你話啦，我點樣叫醒自己？我夠想自己醒翻啦。咁除咗你同我，仲有冇其他人係靈魂出竅噶？冇喎，之前係得我一個喺度遊離浪蕩，都唔知幾悶。而家多咗你啊，同我傾下偈，我就唔使悶到叫救命啦。咁唔通我會學似你咁變成植物人？唔可以咁嘅，我今年先啱啱28歲，我仲有大把日子要過。城市集團唔可以冇咗我唔可以就咁一暈就暈一世，我唔可以做植物人噶。咁你又未必會做植物人嘅。你憑咩咁講？頭先我聽你哋個醫生講，佢話你腦部受到震盪，所以令到你昏迷。假如做手術成功，清除淤血，咁就有機會醒得翻。真係嘅？我呃你做乜嘢？我仲有一線生機可以醒翻，無論如何我都要醒翻。喂，講咗咁耐，都未知你叫乜名？我叫做成大業。成大業？哦，原來你就係城市集團嘅老細。哈哈，我呢個窮鬼啊，平時啊冇機會同啲有錢佬傾偈嘅，估唔到靈魂出竅之後，反而可以同有錢佬見面添。你叫咩名啊？哦，我啊叫做張彪，你可以叫我阿彪噶，人人都係咁叫我噶。喂，唔好再留喺度啦，我哋出去行下啦。出去行下？去邊度行啊？去邊度都好啦，總之啊唔再留喺醫院，呢度悶死人啦。出去玩下。我唔想出去啊，我要留喺度啊！一時之間發生咁多事，我個心好亂啊。咪咁掃興啦，難得有人陪我，一齊出去行下。我真係唔想去咧。我帶你去啲醒神嘅地方啊。醒神？我哋而家係靈魂啊嘛，可以穿牆過壁，咩地方都可以去嘅。最重要咧就係其他人見唔到我哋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哋去女更衣室，都冇人會知嘅。我唔會同你去埋呢咁嘅地方，要去你自己去。人一世物一世，一啲平時冇機會做嘅嘢，而家可以做喎，唔做啊蝕底啦。我有正經事要做。你唔好唔記得啊！你而家係靈魂嚟嘅啫，仲有咩正經嘢要做啊？我部車無緣無故剎掣失靈，我懷疑有人想整死我。咩人要整死你咁狼啊？我都唔知，所以我要去查，俾我知道邊個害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《移魂記》姚秀玲監製，由李星編導，江理智編劇，並且由曾月娥、李志剛、蔡浩良、翟耀輝、莫家駒、車心梅、林有榮聯合播演《奇幻檔案之移魂記》上集，現在經已播放完畢。香港電台戲劇組製作。